舊州水嘅，早晨靚仔，將夢話我需朝撈計充電波啊！你話你要咩啊？充電寶哦，你等我一陣。都講咩計？你咪開嚟睇你就知道係咩嘢咯。將呢碌殼屈寵咩小精靈嘅比卡跳咧？你話你要充電寶嘛？即係寵物小精靈嗰隻比卡超咯，就係充電嘅寶貝啊！唔是啦，我是愛着都計行動電源。啊，咩嘢係行動電源啊？你要睇閃電俠係咪？你呢度行上去就係戲院噶啦。我唔是愛佢先拿盒，我唔是愛看先拿夾。因在你講唔可以看入貨沙盒，係用而家乜鬼會傾哦？我是愛着呢個 power bank。我終於明你講咩嘢啦。power bank 係儲電筒，香港人俗稱佢為尿袋，也就係儲電筒。哦，我知都答咩解了啦。啊，話做是潮州話，應該愛搭路電燈咯。將後話做是仲將為南福建話咧，就是搭ถือ電燈。嗱，先生，我借俾你我嘅儲電筒，再成水家叫我錄嘅圖電燈，咁成錄叫我錄嘅圖電燈。我曉背，講好俗語就睇好你哋噶啦。